嘿，大家好啊！歡迎大家咧就嚟到上呢一堂 vector 嘅。咁咧 vector 咧雖然係一個數學嘅概念啦，咁但係咧其實喺物理入邊咧都幾常會用到，亦都幾常見噶。咁所以咧我都特登咧就喺度開翻個 course 咧就講下物理入邊嘅 vector 啦。咁等大家咧第時做物理嘅時候咧就唔會俾 vector 考起嘅。OK， 咁我哋即刻就睇下咧 physics 入邊咧我哋要學嘅 vector 咧有啲咩要學咯。見到呢個咁精美又一目了然嘅目錄咧，我哋見到其實 physics 入邊嘅 vector 咧，其實唔係好多嘢學嘅啫。基本上你要掌握兩樣嘢啦，就係咧佢係咩嚟啦，同埋佢嘅運算係點嘅。咁我哋見到啦，其實咧佢運算咧，我哋都只係去要學佢嘅加法同埋減法㗎啫。咁再細睇咧，我哋會發現原來咧 vector 嘅加法咧都有兩種方法去到做嘅。咁呢兩種方法咧，我哋都要識嘅。咁我亦都會喺呢個 course 入邊講解晒嘅。OK， 咁我哋而家即刻睇下 vector 到底係咩嚟咯。咁我哋學物理學到而家啦，其實咧都學過唔少嘅 concept 啦，即係例如長度啊、質量啊、體積啊、能量啊、溫度啊嗰啲咁樣啦。咁另外咧，仲有一啲咧，我哋就未學嘅 concept 啦，例如係力啦、速度啦、動量啊呢啲咁樣啦。咁我 up 呢一大紮嘅呢啲 concept 咧，其實咧都係屬於同一類嘅喎。呢類嘢咧就叫物理量啦，即係 physical quantities 啦。咁物理量其實即係咩啊？即係咧，總之凡喺物理入邊咧，佢有物理意義嘅，又係可以計算得到嘅嘢咧，我哋都叫佢係一個物理量噶。咁亦即係簡單啲嚟講咧，我哋喺 physics 入邊咧學親要計親懵嗰啲 concept 咧，全部都係啲物理量嚟噶。咁所有嘅物理量咧，其實咧佢又分兩大類嘅喎。邊兩類咧？嗱，時間啊、能量啊、質量啊、溫度啊嗰啲咧，係屬於同一類嘅。咁呢一類嘢咧，我哋咧就會叫佢做純量嘅，或者標量啦，英文叫 scalar 啦。咁另外一方面咧，我哋會將力啊、速度啊、位移啊呢啲咧，又會歸入同一類嘅喎。咁呢啲咧就係 vector 啦，即係我哋所講嘅向量啦，或者矢量啦。咁好啦。嗱，如果你係未聽過呢兩個字嘅，你唔知係咩嚟嘅話，你可唔可以從呢兩樣嘢所包含嘅嘢入邊去估出呢兩大類嘅分別到底係咩咧？如果你知嘅，咁啊冇嘢好講啦，下一頁啦。係啦，咁唔知有幾多人一係諗啦。咁而家就開估啦。咁咧 scalar 咧，其實就係講緊嗰啲咧，佢淨係咧得數值大細嘅啫，就唔帶有方向性嘅嗰啲物理量嘅。咁其實你諗翻啦，即係溫度啊、長度啊、體積啊嗰啲，佢都真係得個大細嘅啫嘛。佢唔會講話你邊個方向嘅溫度啊咁樣噶嘛，係咪？咁好自然啦，大家都應該估到啦。vector 係咩啊 ？vector 咪就係嗰啲佢又有方向又有大小嘅嗰啲物理量咯。咁你睇翻啦，其實即係例如速度咁，佢係一個 vector 嚟嘅。你冇可能話我有3個 meter per second 嘅速度，但係冇向任何方向喐緊噶嘛，係咪？係啦，咁所以 vector 咧就係咁解啦。咁 scalar 接觸得到啦，我哋亦都好知道我哋點樣表達一個 scalar。咁但係 vector 我哋又應該點樣表達咧？我哋點樣又可以又講數值大小，但係又講埋方向咧？係咪我哋要次次都同時寫晒呢兩樣嘢出嚟咁笨拙咧？嗱，我咁問得你，梗係唔會啦，係咪先？咁我哋可以點樣做咧？其實好簡單嘅啫。嗱，如果我而家咧 A 點有一個 vector 嘅量喺度，即係可能係我有個力啦，或者係我 A 點係架車嚟嘅，我喐緊有個速度嘅咁樣，咁我可以點表達咧？嗱，其實好簡單，就係畫支箭嘴啦。咁箭嘴指嘅方向自然咧就係我支 vector 指嘅方向啦，係咪？咁至於個 vector 嗰個 magnitude 啊，個大細咁點表達咧？咁就係咧我嗰支箭嘴嘅長度啦。咁我 magnitude 越大咧，我咪畫長啲咯；magnitude 細個畫短啲咯。咁咧，我一支箭嘴咧就可以一次過一目了然咧咁樣表達晒我 vector 嘅方向同埋大細啦。好啦，咁有支 vector，咁我如果我而家一支就話啫，如果我有好多支 vector 嘅話，咁我咧就要俾個名佢，咁我先至可以講俾你聽我講緊邊支打邊支噶嘛。咁我哋通常咧點樣命名一支 vector 咧？就係咁樣，我哋就係會咁樣寫嘅，係啦。如果呢支 vector 我想叫 A 咧，我就咧會喺 A 上面加個箭嘴，咁就代表咧佢係一支 vector 嚟嘅。咁另外可能你哋都會見過另外一種表達方法咧，就係喺啲 exercise 度啊，或者係啲試卷入邊嘅，就係點咧？就係咧佢會將個符號咧用粗體嘅表達，
咁所以如果你有時做題目無啦啦見到點解個 A 字粗咗嘅，其實代表 A 嗰個 A 咧係一支 vector 嚟嘅。咁啲書咁做其實真係方便去排版嘅啫。好啦，咁如果有陣時我哋講一支 vector 咧，我哋對於佢嘅方向冇乜興趣，我哋淨係想知道大細嘅，咁我哋應該又點樣寫咧？其實咧嗱，就係咁樣寫嘅，就係喺我哋想講嗰啲 vector 咧嗰個符號嘅側邊咧就動兩動，咁樣嘅意思咧就係即係話我哋講緊 A 支 vector 佢嘅 magnitude 啦，得唔得？識寫啊嘛。咁呢啲點樣寫你哋要識得睇喎，如果唔係你有時見到題目你都唔知佢做緊乜㗎，得唔得？好簡單啫，其實就好啦。咁我哋學識咗點樣用圖像去表達一支 vector 啦，咁我哋就即刻就試下啦，用翻我哋啱啱上課學 displacement 呢一種 vector，我哋又點樣可以用箭嘴去表達呢？例如其實好簡單啫嘛，如果我而家喺 O， 我要行去 A， 咁我自然我行嘅距離就係 OA 咁長啦，而我個方向亦都係 O 連去 A 嗰條線指嘅方向啦。我點樣用箭嘴表示呢個 displacement 嘅 vector 啊？咁咪就係自然就係我 O 連去 A 咁樣畫一啲箭嘴咯。咁只要我嗰啲箭嘴我個長度嘅 scale 係同我地圖上面嘅 scale 係一樣嘅，咁自然我箭嘴嘅長度就係代表咗我行嘅距離啦，係咪？咁同樣道理啦，如果我 A 點行去 B 點，自然我嘅 displacement 嗰個 vector 咧，亦都係咁樣一支箭嘴啦，係咪？咁我哋可以叫咧 O 去 A 嗰支 vector 咧做 OA 啦，A 去 B 嗰支 vector AB 啦，咁我哋可以咁樣寫出嚟嘅。好啦，咁 vector 係咩嚟，同埋點樣寫咧？我哋又學咗啦。跟住來咧，我哋就要學點樣去做 vector 嘅加減啦。嗱，平時 scalar 嘅加減數我哋接觸得多啦，亦都相信大家係完全冇問題㗎啦，係咪？咁但係如果我哋而家係將幾支唔同方向又唔同大小嘅 vector 加，我哋係點樣加咧？嗱，我哋不妨睇翻咧，我哋頭先睇完嗰個 displacement vector 嗰個情況喎。假設而家係 O 點，咁咧我可能向東北面咧就行咗23公里啦，咁我去到 A 點，然後咧我就再向東面又行20公里喎，咁我去到 B 點啦。咁我行咗成個旅程之後，我而家 overall 嗰個 displacement 係咩啊？嗱，如果你記得我哋上一課咧，我哋講 displacement 咧，其實就係 depends on 佢哋嘅起點同終點咧。咁我相信你好快都答到啦。我嘅 displacement 係咩啊？咪就係 OB 咯。咁所以我個 displacement vector 自然咧就係咁樣畫出嚟啦，係咪？好啦，咁我哋而家睇咯喎。咦 ？OB 呢支 vector 其實係咩嚟㗎？其實係我行咗 OA 再行埋 AB 之後得出嚟嘅結果嚟㗎嘛。咁咪如果我哋用翻數學啲嘅角度嚟睇，其實係咪即係講緊？咦，我 OA 呢支 vector 再加 AB 呢支 vector 咧，我係會得出 OB 呢支 vector 嚟㗎。咁所以原來我哋唔打唔撞咧之間咧，就已經完成咗一次嘅 vector 嘅加法咯。係啦，冇錯啊 ，vector 就係咁樣加噶啦。原來就係將佢頭接尾咁樣駁埋咧，咁我哋就可以得到佢嘅加出嚟嘅結果噶啦。咁 OB 呢個加出嚟嘅結果咧，我哋就會有個名俾佢嘅，就叫 resultant vector 或者叫 resultant 啦，就咁，即係叫中文就係合量啦。就係我哋形容我哋啲 vector 加完出嚟之後嗰個結果嘅。